天還未亮，心還未靜，昨天的長髮，高樓大廈，感到什麼空蕩蕩。走過飛回天際，覺得我根本不屬於這裡。讓我開始高飛，讓我開始遠去，仰望宇宙，我抱着氣球，可否遇到同類？被挖空的身軀，原來無法早點睡。天生怪異，不需要後退，在星夜團聚飛出去。俾啲掌聲，我今日嘅 guest。你好，第一個啦，其實咧，多謝，係啦，我哋企埋啲先，係啦，今日咧本身我邀請阿 Moon 咧，我喺呢個演唱會度咧揀咗你好多你首歌，跟住同埋我中間有個過場位夜空的呼喚，咁中間聽到嗰把女聲咧，其實就係阿 Moon 嚟嘅。大家有問黑膠嘅話咧，就會聽到呢首咁動聽嘅歌嘅。咁其實阿 Moon 好開心咯，因為我一直都好中意你把聲嘅。你哋覺得好唔好聽啊？我哋合唱好聽，好多人叫我揀夜闌人靜。其實我都想聽咯，我原本喺心入邊都揀咗夜闌人靜。點解你唔唱夜闌人靜？因為你咁多歌好聽，所以我就叫。我未聽過你唱夜闌人靜。人靜係啊，係咯。咁我想俾多啲你嘅歌，即係我想唱多啲你嘅歌，係啊。咁所以就今次揀咗兩首，都係我好中意嘅歌詞。係啊，嚟緊落嚟以下呢首歌咧就係阿 Moon 嘅另一首我好中意嘅歌啦。